呢一碗酸辣香甜嘅冬陰功湯，幾時都適宜飲。特別係 Maggie 嘅呢一個版本，每一次聚會呢個湯都係大家一擁而上，渣都冇得剩㗎。究竟佢加咗啲乜嘢喺個湯裏邊，煲出嚟仲好飲過泰國餐館嘅味道呢？今次佢話毫無保留嘅話俾你知。見到有咁多材料，其實最主要嘅都係蝦，加一啲香草調味料，其餘嘅海鮮可以自選。所有嘅材料配料都喺下邊描述，方便大家參考啦。先嚟睇下點樣處理啲蝦啦。啲蝦呢，我就將呢啲啲鬚剪咗佢啦，將啲鬚剪咗佢，即係整乾淨佢啦。咁呢，嗱，我呢就咁樣開咗佢呢，就攞中間嗰個條腸啊，拆嗰條腸嗱，條腸有啲就好大，有啲好細嘅啲腸，咁就嗱好細嘅呢個，咪有啲好大嘅，咁洗下佢，咁跟住呢，就將佢個皮呢就搣咗佢，但係個蝦頭唔好掉咗佢喎，咁樣嗱。咁樣咧，呢啲咁嘅蝦呢啲殼咧唔好掉咗佢喎，呢啲一陣要用嘅，我就用個碗裝住佢啦。咁咧個蝦咧我就開咗佢咧，整個花出嚟啦。咁咧一陣我哋影相啊食啊咁地咧睇到靚仔啲咯。嗱，阿狗狗話佢靚仔喎。係咧，狗狗都話靚。嗱，咁呢啲我大概整5、6隻啦。咁啊，其他咧就將佢啲頭剪咗佢啦，其他咧其實我要個頭嘅，要個頭有用嘅嗱，將個頭剪開咗佢，咁啊唔掉嘅喎，呢個頭，哎呀掉咗先嗱，唔掉㗎，咪就留翻佢，咁啊係啦嗱，咁呢啲咧就唔要咁樣剪啦，嗱，個蝦腸啊掹咗，都係咁樣要，其實一樣搣咗佢嘅，只不過個頭分開咗佢，呢個係 squid 係魷魚啊。魷魚我剪一剪佢先，魷魚呢，你可以切一塊塊，想靚啲就切花啦。首先45度斜切，切嘅時候唔好切晒落去，輕輕就得啦。然後垂直切，切4刀就係一條。我用啲滾水熱一熱佢，你睇下呢個花係咪好靚呢？咁啲蜆咧，我就買咗翻嚟。我首先用啲鹽水浸一浸，咁第一就新鮮啲，同埋咧就去咗啲沙咯。再嚟睇下有啲乜嘢主要嘅香料啦。就冬陰功裏頭就需要用到嘅係南薑，南薑咧好硬㗎，所以你切嗰陣時要好小心啊。係泰國檸葉就一定要俾嘅，好香嘅。咁咧你可以搣開佢，個味仲香啲，搣開佢啊，一開二咁搣開佢嗱，咁樣搣開佢咯。搣開佢好香㗎。我中意俾呢個細嘅洋葱仔頭咧，就甜啲嘅，就靚啲嘅。搣咗佢啦。你咧你可以大嘅番茄都得嘅，冇番茄仔咁啊，一開二啦又係。香茅咧嗱，我哋拎翻嚟咧就將佢剝咗佢開頭嗰啲硬啊、乾嗰啲老嘅咧，切咗個頭。好硬嘅喎，小心啊嚇！嗱，切咗之後嗱，搣咗佢啊，嗱，咁咧個香茅我哋要前邊橛嘅啫，後邊橛唔要嘅。咁嗱，切嗱，嗱，小心啊，呢啲硬㗎嚇，即係切嗰陣時自己要小心啦。切到大概係咯，切到呢度啦，咁呢啲唔要㗎啦。開煮啦！嗱，首先咧我就爆香嗰啲蝦頭，咁啊等佢啲蝦膏出咗嚟啦，咁差唔多啦。先將啲蝦頭同埋紅葱頭爆香，煮一個湯底。呢一個蝦頭湯底令到成個湯都非常之鮮甜。放水。蝦得啦，煲咗3分鐘啦，咁樣咧我哋就過煲去煲啦。咁樣咧嗰啲湯咧你可以用高湯啦，
或者你自己用啲骨牛啲骨湯仲更加正。冇咧，你就直接用水都 OK 嘅，都係好味仔㗎嚇。好，嗱個蝦頭咧，我通常要翻嘅，因為仲有好多膏喺入邊嘅，而且好好食嘅。香茅嗱，香茅抌晒落去啦嚇，而家番茄仔啊嗱，全部嘢抌晒落去啦，好簡單。加入湯或者水之後，放入所有嘅香料，將呢一個湯煲滾，然後加入海鮮調味。其實呢一個冬陰功湯真係好簡單，預備材料嘅時候要花一啲時間。如果你材料多，當然就要花多啲時間啦。不過呢一個冬陰功湯嘅香味真係冇得頂啊！哇，好香啊！啲檸青檸，非常之香。吞下口水。係啊，俾鹽啊嚇，俾魚露。咁大概依煲咧就俾一匙啦。嗱，咁你到時試下味咯，試下味自己覺得夠鹹就 OK 啦。個魚露一定要俾啊，帶出佢啲鮮味出嚟啊，帶晒佢啲鮮味啊，嚇。好。哇，靚靚，睇都得㗎啦。嗱，我會俾大概3羹啦，嗱2羹嚇，嗱3羹，哇，好香啊！聞到呢一個冬陰功湯嘅香味，已經流晒口水啦！食一啖，酸辣香甜，超級醒胃。如果你中意呢一個味道，視頻上邊呢一個冬陰功涼拌雞塊，你一定唔可以錯過啦！多謝你收睇，下次再見。睇呢個蝦幾大幾靚，睇到就想食啦。好香啊！